師兄啊！先再嚟，好前面啦。係啊，阿佬係大師兄啊，因為獨自喺廣坡堤打乾12小時。喂，阿文，阿文。加油啊，阿文！係嗰啲9肚魚入個雪櫃，唔係話新唔新鮮嘅，因為入個雪櫃，我釣咗翻嚟就擺咗雪櫃，諗住熬。而家係第2個樣嘢，準備去做呢個魚湯。首先梗係打輪啦。又係冇砧板嘅關係。又係同頭先又係咁做法。
原來唔愛嗰內臟咯，又嗰個腮咯，因為佢食咗好多南極蝦。OK， 做好晒啦。我阿媽教湯就唔好落水，湯完沖一次水咁樣。因為冇煲嘅關係，貼翻啲熱水咯，又係可以輕輕索索水，少少鹽。冇砧板，可以切幾片薑，爆薑，街市呢啲啊嘛，唔係你睇嗰隻眼，唔係咁嚟到街市一日啫。我哋之前買浸嘅冰水啊嘛。
跟住冰水嘅都會滑，都會係好滑。即係落到完水之後就校翻大房，冚蓋。睇睇先再。點解頭先嗰個冇做兩先冇試過？你淨係食魚啊？唔係你而家冇魚啊？魚兩粉先試下。呢個感覺肥啲。而家應該疏晒，應該好正。但係嗰種味，呢個。
神水啊！呢個黐線㗎，神水有呢個。好少鹽，即係起碼食嗰種海水啊！